我哋使命嘅核心，教授、實踐、關懷。我哋係香港大學醫療系統，一個由多間教學醫院、臨床服務單位同中心組成嘅網絡，致力提供以人為本嘅醫療服務，促進創新嘅研究同醫學教育。喺6所附屬教學醫院中，我哋培育新一代醫療專業人才，推動科研創新，同時提供專業嘅病人護理。瑪麗醫院作為我哋系統嘅基石，致力開拓醫學科研同埋全面護理。香港大學深圳醫院連結香港同內地嘅醫療專業，為社群提供創新治療方案。港怡醫院透過循證醫學、創新與科技，推動醫學發展。養和醫院憑藉先進嘅設備同專業敬業嘅團隊，同港大醫學院攜手推動醫學教育、研究同個人化護理。香港兒童醫院，我哋嘅臨床教授團隊照顧患有複雜疾病嘅兒童，亦都同時進行教學、研究並同各機構合作。香港中醫醫院係香港首間以中醫為主嘅醫院，提供純中醫同中西醫協作嘅全面醫療服務。我哋嘅臨床服務單位照顧唔同嘅健康護理需求。香港大學眼科中心透過手術治療同埋研究主導方案，提升視覺護理。輔助生育中心結合科學實證與關懷，為不育夫婦提供適當嘅診斷同治療。放射診斷服務提供精確嘅影像，協助制定個人化治療，並進行研究同教學。融合傳統同現代科學，中醫診所喺中西醫結合專家嘅指導下，提供全人健康服務。香港大學社區藥房作為首間由大學營運教學藥房，支援病人藥物管理同埋提供健康諮詢。我哋嘅香港大學醫療系統臨床中心作為門診樞紐，匯聚多個專科領域嘅團隊，喺提供臨床服務嘅同時，培育護理人才。中西醫協作服務診所結合現代醫學與輔助療法，促進全人健康。旅行者診所提供疫苗接種、健康諮詢同埋旅行後護理，保障安全健康嘅旅程。免疫及過敏診所為各年齡層提供免疫同埋過敏疾病診斷同埋管理。喺運動健康診所，我哋協助你保持活力，預防運動受傷，並支援你嘅復康治療。專科診所綜合各科會診，滿足你多元化嘅健康需求。香港大學醫療系統教授實踐關懷。